好耐冇嚟呢度啦，林源甜品小食啊！我之前咧係同佢送 Food Panda 啊，5年前就踩住部大行同佢送啊。有陣時咧真係冧晒檔，因為得一個阿姐整嘅夜晚。哇！都星光熠熠啊！呢個應該係下雨嚟㗎。今時今日咧，竟然仲有30蚊嘅飯食啊！仲要有滷水雞髀同埋蛋啊！試下係咪超值先？呢度都係比較樸素嘅，我相信呢個雞髀飯咧製作係需時啊，需好多時啊。就如果趕時間就唔好嗌呢樣嘢啦，或者你落單之前問清楚，問下姐有冇啲比較快速嘅食物啦。哇！噔噔噔噔，好係哇，好靚添喎！即係街坊小店嚟講，算係個擺盤好靚啦。蝦洋蛋啊，啱啱好嗰個半生熟。嗱，而家咧時間係接近午市嘅尾聲啦，都接近2點啦。你見到而家係得我一個喺度啦，但係其實都有唔少嘅忠實粉絲捧場客嘅。頭先入嚟嗰陣時咧，已經有2個人喺度啱啱食完啦，其中有一個人咧仲打包多2-3盒飯啊，100零200蚊埋單走嘅。唉，急不及待啦，已經超肚餓，踩完單車就梗係想一大啖雞髀咁咬落去啦。哇！好好味啊，夠晒鹹香豉油，跟住肉質亦都係鮮嫩嘅，唔係隔夜雞髀嚟，好新鮮。咁啖飯先。30蚊咋 ？OK， 一定會還。個飯嘅質素 OK 啦，唔係話頂級米，但係好食嘅，好食。再嚟整嚿蛋先。半生熟嘅蛋，哇，好有蛋香，冇臭腥味，冇臭蛋味，靚蛋嚟。咁佢咧仲有啲葱油伴碟嘅，咁如果你唔中意，可以叫佢整走佢啊。我 OK 嘅，我好少試下啲葱油飯先。嘢味 ，good， 幾樣嘢加埋，值回票價，個30蚊就想點啊？咁當然啦，可樂係要另計。整體評分一定係9啊，唔係8，9。有雞髀，完美啊！個滷水教到冇油益味。鹹度係啱啱好嘅，佢好鹹香，但係佢鹹度係啱啱好，完全唔會過鹹。希望呢條片咧個運氣之神幫你，因為個飯真係值回票價，我覺得係我食過最好食嘅一個雞髀同埋飯同埋蛋，即係可能我踩完車特別肚餓啦，但係你話唔係真係好食。係啊，但係肚餓嘅時候，如果嗰樣嘢唔好食，本身就我就都話唔好食啦，係啦。係啊，因為本身你嗰樣嘢好食，我先會話好食噶嘛。係啊，攞啲葱油咯。係咪啊？好，姐幾錢啊？30蚊啊？唔得啊！你門口食30，我覺得值50啊！而家過數俾你知，好唔好？哇！咁多謝啦，俾咁多謝晒你。真係好食，我支持你。但係多謝晒。飯真係30蚊㗎，希望各位家係真係30蚊嘅。單車經過呢度，多多支持姐姐，佢真係好用心，一個人去整好多美味嘅甜品同埋食品俾我哋。咁我就問到阿姐，哇！呢個價錢咧，雞髀蛋飯咧，雞髀飯仲要送隻蛋都係30蚊，個價錢真係好進取下喎。咁啊，姐咧就話啦，叫做當係一個優惠啦，或者係個營銷策略啦，即係薄利多銷，拉上補客。咁佢有啲正價 menu 嘅都有喺度，即係佢可能有啲飯咧正價嘅50-60蚊嘅，即係香茅雞扒啊、豬扒啲嘢比較貴格少少啦，咁就即係豐儉由人、薄利多銷、拉上補客嘅策略，我非常之認同嘅。就好似之前係咪葵涌廣場啊？我唔知係咪我唔知有冇記錯啊？葵涌廣場嗰度有個咩13蚊涼尾飯啊，即係窮人恩物啊！13蚊有呢個泰式肉碎煎蛋飯。
咁當然嗰間嘢亦都係有啲正價 menu 嘅，可能都係當一個宣傳策略咁樣啦，或者係老闆想回饋社會啦，我唔知佢背後嘅動機，但係都係好人好事嚟嘅。好啦，咁今集到呢度先啦，下次放假大概個零禮拜後啦，放假再出嚟踩單車揾嘢食，多謝收睇，拜拜。